100% account 咁樣全部抌晒入去，跟住再俾人 stop out 咗，咁係好短嗰個時間，我就個 account 就 draw down 咗60-70%。我嗰陣時40萬 400K 跌晒。我同你講，我聽到好感觸，佢講就佢就好似笑笑口咁樣講，因為佢嘅經歷咧令我諗翻我當年都係咁樣樣，喺2016年嘅時候又係 short market， 去到嗰種 mentally 嘅 breakdown 係。我都係。你只有經歷過嗰種嘅痛苦啊，你先會明白嗰種嘅感受。好啦，今日我哋邀請咗我哋 MYT 嘅師兄 Clement 嚟同我哋做一個採訪嘅。咁 Clement 咧喺2019年咧仲係 Year 2嘅學生嘅時候咧就進行咗第一次嘅交易。咁依家咧已經成為全職嘅交易員啦。咁喺舊年咧佢參加咗 US Investing Championship 咧喺2萬美金嘅倉位入邊咧獲得咗79.3% 驕人成績啦。咁當時咧係跑贏咗 S&P 500指數 around 46%嘅。咁今年咧更加進一步嘅挑戰啦。咁佢挑戰咗我哋100萬美元倉位 Stock Division 嘅組別嘅比賽啦。咁截至到8月31號嘅收益係105.3%，成績十分之亮眼。咁我哋今日非常高興邀請到我哋 Clement 過嚟進行我哋嘅採訪嘅。咁 Clement 可以介紹下自己先啦。OK，hello，大家好。講翻我少少background 啦。咁我其實係香港長大，即係香港出世，香港長大。跟住就喺邊度？鄉下係新加坡，咁我爸新加坡人啦，咁就嗰陣時一路長大嘅時候都喺間國際學校讀翻書嘅，直至到中學畢業之後就需要當2年兵啦，就翻咗去新加坡。當咗兵之後就自然就留咗喺嗰邊讀翻大學啦。咁就喺嗰陣時我係讀緊經濟同埋 finance 嘅，係我嘅 major。咁就喺大學2年級嘅時候，咁我媽就俾咗一啲錢我，就叫我去買恒生5號仔。咁其實我一開始即係接觸到股票市場嘅時候，就係個香港嘅市場開始炒嘅。買咗嗰個5號仔之後咧，就短好似1-2個星期就見到佢開始升啦。賺到錢喎！咁賺到嘅錢就同嗰啲即係如果你讀完大學出嚟畢業，可能一個月工資咁樣就開始引起我嘅興趣啦。係咪可以用 trading 嚟做我嘅 career？ 咁就開始有興趣啦。我唔知你記唔記得9923 E 卡嗰陣時，E 卡 IPO 嘅時候17蚊，咁就買咗好大個倉，咁就跑咗上去。我記得 top 嘅時候都有100幾蚊嘅，跟住仲有斯摩爾啦，即係個電子公司9696定6969，係啦，咁佢係30幾蚊就 form 咗一個好靚個 VCP，咁你 downtrend line break 咗之後就買咗入，好似都係升到90蚊嘅，咁90蚊嗰個係 climax 頭嚟嘅，好似公佈咗業績之後就 gap 啦 ，gap 咗之後就完全 sell down，咁就係嗰陣時身為一個大學3年級個學生就賺咗自己人生第一桶金。大概幾錢到啊？我媽嗰陣時俾咗20萬美金，我自己炒到100萬美金。 100萬美金。哇 ！Year 3嘅時候，咁嗰陣時就係 ignorance 啦，就覺得自己好叻喎，自己都可以成為 market wizards。咁梗係唔係啦，係嘛？嗰陣時2021年係好似係新年之後2月份，港股市場就 top 咗。其實中國政府開始打嗰啲我哋中國有啲 big tech，阿里巴巴、騰訊啦，跟住仲打翻我哋嗰個房地產業嗰啲公司啦，咁個都係啦，都破咗個項目。咁就嗰陣時，我記得阿里巴巴嗰時跌得好犀利嘅，我就見到佢跌得好犀利，就覺得咁多錢，不如留低啦，做翻一個投資者啦，可能一部分資產去做投資者。咁就買咗之後，買完就佢繼續跌，咁佢繼續跌，我就 average down 繼續買，直至到逢低溝貨。係啊，逢低溝貨，好慘啦！佢繼續跌嘅時候，我心理即係承受唔到嗰個 loss 嘅時候，我就 cut 咗佢啦。咁就從此之後就覺得唔可以做一個 investor，呢個唔符合我嘅 psychology， 我嘅個人性格。咁就好專注去學翻 trading 應該點樣去做。跟住另一個就 left over 嗰啲錢，我就不如去睇翻美股。
嗰陣時嘅美股依然都係好熱嘅一個 market 嚟嘅，嗰陣時都捉咗幾隻都幾大嘅 moves，就開始炒美股就回咗啲血，覺得OK 喎，我仲 OK 嘅，都係覺得自己好叻，跟住就2021年尾就 market 就托咗啦，係啦，咁就2022年嚟咗一個好大嘅牛市，咁就係2022年我就係開始就知道其實自己唔好叻喎，我係嗰陣時係逆住嘅市係喺度做緊 long，做長倉，跟住不斷咁樣俾人 cut。嗰一年咧2022年就沉澱咗咯，開始真係好認真去學翻。喺呢個學習嘅時段，同時間都係依然繼續喺度交易嘅，都係繼續 draw down。咁我就係嗰個熊市就覺得做 long 係賺唔到錢啦，咁不如做 short。我記得讀咗一本書嘅，係叫 Trade with the O'Neill Disciples。嗰陣時 Gil Morales，佢係嗰陣時係 William O'Neill 嘅其中一個 portfolio manager。佢個 specialty 係做 short 嘅。我就讀咗嗰本書之後，同時間都係去 sign up 翻佢嗰個 newsletter 啦。佢2021年、2022年每一個 newsletter 我係有讀過一次嘅。咁個目的係想睇翻佢點樣諗，佢個 short selling 個 setup 係點樣去部署。咁就2022年第3個嘅時候就開始做 short selling。嗰陣時個市場係應該係 second leg down 之後開始展出第3個 leg down，就回咗好多血嘅。跟住就嚟咗2023年啦，市場底部咗。咁我就記得嗰個係我第2大 challenge， 我係完全冇 situational awareness， 我係唔知個市場係提高咗，就覺得應該係一個 dead cat bounce 即係應該會繼續跌。咁我就係 same order， 我就做 short Tesla。咁第一次做 short Tesla， 我就覺得stop out 咗唔緊要，可能唔係時機啦。跟住佢再升咗少少，我就覺得可能係個 double top 嘅個 setup。我再嚟，跟住 short 嘅時候又俾 stop out 咗，咁嗰陣時就覺得冇可能，應該係會跌嘅，咁我就繼續 short。咁每一個 short 咧，我係已經將我風險管理個意識都係掉出個 window 嘅，咁就每一個 short 就會增加我嘅 size， 直到我係係咁增加，跟住每一個 stop out 都係 stop out 咗之後，咁睇翻個5分鐘圖，再試多次，咁下一次可能係 all in 100% account 咁樣全部抌晒入去，跟住再俾人 stop out 咗，咁係好短嗰個時間，我就個 account 就 draw down 咗60-70%。可唔可以問嗰陣時大概輸咗幾多錢？60-70%。我嗰陣時40萬 400K 跌晒，USD 跌到100K 咁。我絕對想像到嗰個 mentally breakdown 係，我係 breakdown 咗嘅。我記得係嗰陣時2023年第一季，跟住就最後就我 capitulate 咗啦 ，give up 啦 ，draw down 咗咁多，我嘅 mental 冇啦，冇晒 mental capital 崩潰咗啦。嗰陣時就覺得徹徹底底俾個 market 真係打敗咗。有一段時間幾個星期冇交易，就覺得係咪應該放棄咧？我而家畢業咗，有一個幾好嘅工作，每個月個工資都係幾好嘅，不如就咁算啦。我係咁樣諗。但係諗下就，我覺得咁，我下一個問題問自己係咪可以做一世打工仔咧？我會唔會開心咧？我對我個老婆俾唔俾到個交代佢咧？輸咁多錢，嗰陣時我就想問嗰陣時，你有冇話俾老婆聽究竟自己輸咗幾多錢？冇。我係唔敢同佢講。係啊，我仲記得嗰陣時，我係喺新加坡啦。我哋個 condo 個游泳池下邊，我係坐咗喺度。我個仔喺度游緊水嘅，跟住我而家係冇晒精神。我老婆知道我好唔開心，佢就問我點解唔開心。但係我係即係I can't bring myself to tell her， 我係講唔到出嚟。嗰個我覺得係我人生最低個。我同你講，我聽咗好感觸，佢講佢就好似笑笑口咁樣講，因為佢嘅經歷咧令我諗翻我當年都係咁樣樣，喺2016年嘅時候又係 short market， 去到嗰種 mentally 嘅 breakdown 係，我都係。你只有經歷過嗰種嘅痛苦啊，你先會明白嗰種嘅感受。一路同個市場作對啦。跟住係俾人一拳一拳咁樣打到你去到貼服晒喺個地面，你投降啦。OK，and then 你清咗個倉位，你解脫咗。但係咧後邊嗰個嘅心理創傷，呢啲咩創傷症候群先出現，係真係會持續幾個月。今日回望翻咧嗰陣時候嘅嗰個教訓啦，傷痛啦，係禮物嚟嘅，其實就。而家今日睇翻，但係你一定要你自己可以行得過嚟咯，你有勇氣，
多次被打敗之後，你都仲願意企得翻起身。咁我覺得呢個自己做唔到嘅。如果係靠自己嘅意志力，我覺得唔得㗎。呢個我相信你好大程度係因為有屋企啦，你有小朋友啦，你有個太太啦，你背負咗一啲嘢，所以你知道你一定要企翻起身。但係嗰個經歷，我絕對明白，我感受過。而我嗰陣時亦都係唔係因為我自己，我知道我嚟緊都要組織家庭，我知道呢個世界唔再係我自己一個，所以就算輸到幾慘都好，你一定要重新起翻起身，企翻起身，再嚟過。你仲後生，你仲年輕，好彩就係年輕都係一個本錢嚟嘅。身邊嘅人嘅鼓勵非常之重要啦。如果有睇到呢條片嘅你，如果你係經歷緊一啲喺交易上、投資上面好失意、好迷茫嘅時期，被市場整理到好痛苦，我哋都經歷過嘅，你唔係自己一個嘅。我喺 YouTube 嗰個簡介到而家都仲係 keep 住，嗰陣時由2020年嘅時候寫嘅，我係話係俾市場修理咗太長時間，太痛苦。咁我希望咧就係做呢個 channel 啦，做呢啲影片啦，其實係俾呢啲同我有相似經歷嘅人，有個同路人，即係我唔係話教啲咩人或者拯救啲咩人，我希望一開始個初心係想通過我嘅分享，等你知道其實咧係有出路嘅，其實係有成功嘅盼望嘅，就唔係絕望嘅，因為嗰刻係好 desperate。我哋做緊呢嘅嘢，影響可以由深遠，可以話一個個人，亦都可以話一個家庭，關乎到成個家庭嘅幸福啊，或者未來。所以真係要好重視投資呢回事咯。如果唔重視嘅話，唔比較足夠重視，唔當佢係一個好 serious 嘅一個 business 嘅話咧，玩玩下嘅話咧，即係我唔希望有人會去到我哋嗰種嘅處境啦。但係真係有啲人係行唔到出嚟嘅。That's why 我哋要做呢啲嘅採訪啊，或者我哋做咁多嘅工作啊，喺投資教育上面啊，其實就係想等人知道，其實呢個係個 serious 嘅 business，你真係要學咯。即係 Carolyn 係由即係一啲書開始啦，跟住慢慢鑽研啦。我諗每一個最終行到出嚟嘅，其實都係一定經歷過呢個鑽研嘅過程。冇人係玩玩下最終係成功嘅，我從來冇見過。係咯，就係嗰個 moment 就係我嘅轉折點。嗰陣時就開始將 trading 真係 treat as a business 咁樣去看待，跟住就風險管理係 number one。打算冇 give up 嘅時候都係好似你咁講，因為有老婆有仔，要俾交代佢，唔可以 give up。咁可能之前都係一個運動員啦，咁都有經歷過挫折啊。咁呢啲挫折其實都唔係啲咩啦。你真係認真咁對待呢件事，一定會有光喺前面。咁我就想追問一下你而家你做 short 嘅比例有幾高，或者 long 同埋 short， 你會點樣衡量個輕重啊？睇市況，喺一個牛市入邊，你做 long 嘅比重應該會比較多，盡量唔好做 short。講翻2025年啦，呢個 market 4月底部到而家，其實我係有幾個位置係有試過去做 short 嘅，尤其是係市場我覺得好延伸嗰個位置，尤其是係見到可能 short setup 開始出現嘅時候，我會試下。但係大部分我嘅盈利都係 long 晒。呢幾個星期都開始有諗過，其實我喺一個好強嘅 bull market 係咪應該要做多啲 long 啊 ？short 就盡量冇做。但係俾我損失嘅 mental capital 同埋 financial capital，其實我覺得唔好值。做 short 嘅比重梗係開始熊市嘅時候，你會見到好多啲股票啊，全部啲 group 全部都係 break down 晒，開始見到一啲 long setup 都係冇嘅，全部都係 short setup，咁你可能個比重會大少少。咁我可以講翻2025年，即係開頭2024年嘅12月就已經係個 warning 嚟嘅。咁嗰陣時2024年年尾咪係嚟咗一個好靚嘅升浪啦。咁有好多股票 set up，好多嗰啲板塊都一齊升啊。跟住到12月嘅時候就忽然間嚟咗一個好大跌嘅一個日。我記得好似12月中嘅時候，可能係 Fed 唔知係 Fed Day嚟嘅。跟住就嗰陣時我記得係完全 long side 冇晒 traction。全部啲嘢 stop out 曬，跟住就瘋狂去試下去做 long， 但係都係賺唔到錢。跟住到1月2月嘅時候，其實市況係好 choppy 嘅。咁嗰陣時我有 recognize 咗呢個 market environment， 就開始都有做 long， 但係我會將我個 holding window 去減咗去。可能個股票升咗1-2日，我就會好似Mark Minervini 2021年都係咁，都係可能減一半，跟住盡快去將我個 stop 放到喺 entry 嗰度。即係操作節奏會加快。會加快咗，係。咁就1月嘅時候都幾順利嘅。DeepSeek 之前好順利，
DeepSeek 之後，直至到2月就開始變得更加 choppy。咁其實嗰個2月我覺得自己做得唔係幾好啦，都有 overtrade 咗少少。Long side 我記得係繼續會 push 嘅，但係會繼續俾人即係繼續俾個市場 stop out。係啊，點解我啱啱想問你而家做 short 同埋做 long 個比重係點樣樣咧？我自己係喺做 short 大敗過啊嘛，我都係一個轉捩點嚟嘅，就係16年係咁沽空，但係錯晒，跟住個 market bottom 咗之後察覺唔到，繼續做，所以後來咧我係決定咧 short 咧係只係一個叫做甜品啦。我唔會完全唔做，但係我個 mindset 係以 long side 為主，因為我知道個 market 長期都係upside，而且好嘅股票其實 upside 嘅回報係遠遠多過 short side 㗎嘛。由嗰陣時之後啦，由2017年開始咁，我開始贏錢啦。我都係majority 盈利來源啦，其實90% 甚至90% 以上都係 come from long side 嗰邊，咁所以純粹就係想睇下你喺經歷過2022、2023個轉折期之後，你點樣睇呢件事？因為你啱啱你都有講過一點，就係 market bottom 咗，你察覺唔到。其實我哋都知道喺 bear market 做 short，bull market 做 long， 但係我哋永遠唔知個轉折點喺邊度啊嘛，永遠唔知就係個轉角位喺邊度啊嘛。你啱啱提到 situation awareness 嗰樣嘢，咁我去到而家我梗係對於呢一個嗰個敏感度好高啦。就好似8月一個 whipsaw type 又有 long 又有 short 咁同時存在，但係開始發覺short 唔得，咁我其實即刻就轉啦，即刻9月一見到有啲嘢發生嘅時候，一轉變嘅時候，咁我即刻 aggressive 即刻 long 㗎。但係呢一樣嘢唔係初學者可以咁快可以係有呢種嘅判斷啊。Exactly，我呢度都想問，就係你經歷過一次嘅失敗而已，之後後邊你就好好咁 catch 到個市場節奏，甚至乎喺4月份嘅時候，真係底部嘅時候即刻去做 long。呢個你係點樣去學翻嚟嘅，或者係點樣去 feel 感悟到個市場去做呢個咁嘅改變？幾點啦？第一點就係我學習 learning 嗰個時段啦，都有做過超級績效 traders 嗰啲 community 啦，嗰啲 newsletter 我有讀翻嘅。咁其實其中一個影響我好深嗰個就係 Gil Morales 嗰個 newsletter。我係嗰陣時做 short， 2023年做 short 做得好失敗之後，其實我係有去花好多時間去重新去學翻呢個做 short 係應該點樣去做，喺咩市況係應該適合去做嘅。咁讀翻佢啲 newsletter 嘅時候，我會想去留意翻佢其實喺某一個市場點嘅時候，佢係點樣諗嘅？佢見到啲咩？跟住佢見到呢啲嘢之後係點樣去部署？咁就自己去 apply 翻到自己交易入邊啦。咁第二點就係交易每一個 cycle 嘅時候咧，你會留意到唔同嘢，即係你每一個 cycle 會留意到啲嘢係越嚟越多嘅。For example，當初開始交易嘅時候，我就會留意到，其實啲 stocks 咧做 long 嘅時候係有唔同啲 groups 會開始 set up，咁越嚟越多 group set up，咁個市場展出嚟嗰個升浪係會越嚟越長，越嚟越多。開始見到呢啲唔同嘅 groups break down 嘅時候，咁就係咪可能要嚟一個調整？呢啲嘢啱啱開始交嘅時候係留意唔到嘅，但係你每一個 cycle 嚟 trade 嘅時候，你會留意到呢啲嘢，跟住就因為由翻呢啲咁嘅 experience，你就會開始建立翻盤感啦。situational awareness， 所以就經歷翻2020年嗰個 bull market， 再嚟一個2022年嘅 bear market， 跟住23年個底部到2022年，我就覺得我全部呢啲經歷，即係經歷咗之後就啱啱好係可以全部用晒2025年今年呢個市場上。係啦，我都有啲相似，我都講下我自己對於 short 嘅睇法啦。我嗰個即係所謂 situational awareness 係點樣建立出嚟？係我經歷過多種嘅牛熊週期 ，fully engage 過喺多個嘅 bear market、bull market。咁我感受過 bull market 係點，我亦都感受過 bear market 係點，我感受過啲轉折點係點，跟住我就形成一種觸覺，一個叫做潛意識裏邊係已經識得自動去感受㗎啦。感受當時候嘅整體嘅股票係點啦，市場氣氛啊，各方面嘅嘢。而我嗰陣時2016年嘅時候，沉迷做 short 都係咧，其實睇咗一啲做 short 好叻嘅人，又係即係呢個disciple 嘅 Gil Morales 啲書啦，又呢個睇咗 The Big Short 啦之類啦咁。
咁發覺哇，好似如果你揾到個市場轉折點，喺成條街 bleeding 緊嘅時候，哇！你賺錢啊！睇 Jesse Livermore，哇！嗰陣時1929年點樣 short the market， 哇！好英雄啊，好威風啊！我都想講係咪英雄式咁樣，個個係啦識得，你。同埋做 short 係快，賺錢係好快，因為往往恐慌嘅拋售一定係快過慢慢去建立倉位咁。你獲利速度快，咁所以我嗰段時間係沉迷咗。咁就導致有個大敗嘅收場。後來我經歷過沉澱啦，再重新總結翻，然之後再重新 define 翻自己交易嘅風格同埋原則嘅時候咧，咁我就係好明顯地，我係決意以 long side 為主，因為呢一個我最終就係考慮到一樣嘢就係 opportunity cost。最近呢一個月，某啲嘅 sector， 哇，短短一個月升1倍2倍，有啲由4月到而家成5倍6倍咁樣。但係呢個 short 做唔到，俾唔到你，而且你去到嗰個 size 嘅時候，你做 short 你冇得 size 得大。我試過 size 得大就瀨嘢啦，就係最金人生最金嘅，我諗你都係啦咁樣。所以 that's why 我聽完你嘅故事，我發覺某程度上好似喎。我好奇而家你好啦，你經歷咗啦，你而家點樣睇 short 咧？你會點樣 define 你自己？你會將 long 同埋 short 喺個比重上點樣嚟到去調配？即係 that's why 我想問你呢一個問題。其實做 long side 都係最主要嘅，係啦。咁我對睇 short 其實都係一個風險管理一個工具啦。譬如話8月嘅時候，如果你係120% long 嘅話咧，你可能係會有少少痛啦。突然間。因為市場好 choppy，如果你有啲 short 喺個 portfolio 入邊，可能會 balance 收少少啦。用嚟做一個係風險管理嘅工具都係呢個係我睇法咯，係可以咁做。所以喺8月嘅時候，我就係可以做到一個好靚嘅 equity curve 出嚟。因為我係 long short 都有，同埋我會睇翻 short 嘅 holding period 係短好多，賺到錢係某一個市場嘅位置應該要走㗎啦。但係個 long 我會即係如果喺一個好嘅位置買到嘅時候 ，Ethereum 一個example，我就會可以揸幾耐就揸幾耐，因為 that's where the money is 做 long。咁你建唔建議新手去做 short 同埋學點做 short 咧？其實係唔使嘅，係一個好好嘅 learning experience 啦。如果你識得做 short 做得好叻，知道係幾時做 short 咁係最好啦。但係對於一個新手，尤其是可能係你要兼顧做嘢啊、兼顧家庭啊，其實如果真係冇時間嘅時候，唔使學嘅。當市場調整或者好 choppy 嘅時候，你就 hold 多啲 cash 咯。咁你覺得要做到 super performance，需唔需要做 short？唔需要。2024年係一個example，我2024年係冇做 short 嘅，但係我係完全做 long，而且係靠一個 setup 去做 long，係啦。邊個 setup？嗰陣時我交易，因為我交易啲股票全部係 stage 2 uptrend 啦，咁我上係見到係我嘅 setup 就係佢 stage 2 uptrend 嘅時候開始做個 consolidation，咁就會 form 一個叫 Minervini 嘅 low sheet， 可能一個好細 consolidation， 我就會買嗰個 low sheet 嘅 breakout，咁個 stop 就會擺喺個 low of day 啊，或者係 prior low of day 咁樣。係啦，咁2024年就係靠一個 setup 咁樣去做。就70% YTD。係啦，79。淨係一招，淨係專注喺 long side， 79% 亦都係一個非常唔錯嘅成績。所以呢個就係我想帶出一點，就係如果你係新手嘅話，其實你應該要專注於做 long。但係點解我都會夾埋 short 咧？或者我點解我都想大家學埋做 short sell 咧？個原因係當你學識得點做 short， 唔代表你要做啊，你係唔需要通過做 short side 嚟到做到 super performance 㗎，但係你都要學。個原因就係，當你進場嘅時候，你更加能夠分辨到你而家入緊呢一個嘅 setup 到底係有 long edge 定係 short edge。如果佢係一個 short setup，如果你冇學過 short，你辨認唔到其實佢係一個 short setup 嚟嘅喎。佢可能係一個 bear flat，可能上面有啲阻力，可能佢係好低嘅成功機會率嘅喎。做 short 可能係更有機會率嘅喎，即係對於 short side 嘅 trader，呢個係佢嘅 setup。而你唔識判斷嘅話咧，你可能你係會增加咗失敗機率咯。因為 even 係一隻股票佢喺 stage 2 uptrend 都可以有 short 嘅 setup 噶嘛，所以呢個係點解要學做 short？ 唔代表你要做 long 做 short 兩樣都要學。個目的係令到你更加識得判斷個 setup 同埋成功機會率，避免去做咗一啲譬如 buy at resistance 啦，或者係明明佢係一個好利淡嘅形態，但係你夾硬你去高 long，你忽略咗一啲細緻嘅資訊，因為你 both 學 long short 嘅時候學兩種嘅 setup 咧，其實你都要睇到 detail 咁。
咁呢一啲嘅訓練咧，就係幫到你點樣去辨認好嘅 long 嘅 set up，僅此而已。而你完全唔做，譬如喺大跌市bear market sit out hold cash， 其實係最好嘅。如果你喺做 short 嘅過程當中，你可能開頭賺到啲錢，但係你記住我哋兩個都係開頭賺到啲錢之後嘔翻突嘅，係輸到係趴咗喺地下，簡稱趴街嘅，輸到咁樣之後復原嘅過程係好漫長。你可能會 miss 咗之後嘅 bull market， 好似喺23年明明係一個 bull market 你可以賺翻錢，但係你療癒緊自己。同樣喺2016年其實嗰陣時都係 bottom out。Luckily 我係2017年企翻起身，2017年我 OK 嘅而且港股美股都係一個好嘅 bull market， 嗰度我賺得翻。但我想講係你做 short 唔好諗住即係最多咪輸錢，你可能係會輸埋你自己嗰個 mental account， 因為呢個個雙重打擊。你 short 你又輸錢，然之後你見住喂個市場轉折咯喎，去翻牛市，通街贏緊錢，但係你調翻轉你輸錢。其實個情況就係等於你做 short 嘅時候個心態，你想個 market 喺度 bleeding 緊嘅時候，你好開心賺緊錢，但係同時去到牛市嘅時候，嗰班人好友亦都會笑翻你班淡友，就係、我哋而家賺得唔知幾開心，你仲喺度淌緊血啊！即係有啲嘢你要識，但唔一定要去做。係啦，你要 set up，你要識睇，但係你唔一定自己去操作嘅，就係咁。有時候 MIT 我都有啲嘅short side 嘅 idea 出嚟啦，但係 for 我自己咧，我唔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short side，因為我 TDT 嗰啲都講過做 short maximum 其實25% 我嘅 total portfolio，even 係 bear market，sometimes 喺 bear market 我可能會 push 多少少，但係唔會好多嘅，因為你做 short 咧，你如果 overnight 你一定會有一啲 overnight risk， 就算係 bear market 都可以有強勁嘅催化，即係突然間 gap up 1倍，咁嗰個 risk 你係 manage 唔到嘛。OK， 咁所以做 short 點都會有個上限喺度，你唔會做得大。我成日都講做 short 嗰個即係如果我真係要做嘅話，其實嗰個作用咧就係喺市場跌嘅時候，我賺到一啲錢一啲嘅啫，係俾到我之後 market bottom 嘅時候，我更加願意同埋有個勇氣喺一個市場底部嘅時候，我去高 long， 因為 long side 先至係個主材。好啦，啱啱J-Lo Sir 啦同埋 Clement 啦，對於 long shot 咧都有一個比較相似嘅一個睇法嘅。咁就係都係做 long side 為主啦。咁然之後 short side 咧係作為一個甜品或者係作為一個工具去使用嘅。我2024年參賽都係 trade 一個 setup 啫嘛。當我揾到成功嘅時候，我就會開始去諗 OK， 咁我而家仲可以加啲咩 setup 入到我自己 arsenal 入邊，可以令到自己做一個更全面嘅一個 trader。咁你而家有幾多種 setup， 或者你幾多種嘅策略，可唔可以分享？Generally 係2個啦。咁第一個就都係我個 Minervini 咁樣 low cheat 做 long side 咁樣嘅 setup。第二個就係short selling 個環境嘅時候，我會做 short setup 咯。其實都係一個 breakout 同埋 breakdown 嘅 strategy 啫嘛。Moving forward， 其實我係更想去學一個叫 buyable gap up 嘅一個 setup。其實今年呢個市場有好多咁樣嘅機會，即係例如話 ALAB、NBIS， 全部都係 buyable gap up 咗之後就唔回頭啦。不回頭。係啦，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edge 嘅。喺金融個 academia 入邊，佢係叫做 post。因為呢啲 gap up 全部大部分都係 earnings 製咗出嚟，咁係叫 post earnings announcement drift 啦。呢啲其實係一個 edge 嚟嘅，係值得去 study 嘅。所以你係會將自己 define 做 breakout trader？ 會嘅。OK，淨係做 breakout 為主。會嘅。Within breakout 都要睇翻市況啦。我係會買 pullback 嘅，但係我最主要想見到嘅 setup 係一定要見到一個可能係一個 low cheat 喺度 develop， 咁我就會決定係呢一個 market environment 應唔應該係進取少少買 breakout， 或者如果係比較 choppy 嗰個股票依然都係一個上升嘅趨勢，我可能會買一個 pullback 會比較穩陣啲。咁如果已經係市場行咗一段時間，咁我哋總會係遇到喺牛市裏邊，其實大多數情景係 market 已經喐咗可能幾個月啦。最好嘅股票其實已經唔存在 low cheat， 唔存在呢啲做緊底部嘅形態。咁你會唔會繼續依然都揾呢一種 setup 去做？我會繼續嘅，但係呢個其實都係我交易嘅一個缺點嚟嘅。4月底部之後咧，我都係有捉到領先股嘅嗰啲領導股，Palantir、Robinhood， 跟住 Reddit 冇捉，CrowdStrike、CRWV 嗰個 IPO breakout 我都捉晒。CoreWeave，但係咧我就係5月份嘅，我記得係5月尾嘅時候，第一個 pullback 我就
走晒。嗰陣時係啱啱掂到100% year to date。一方面係可能自己興奮啦，咁快就攞到個100%。咁另一方面可能自己係唔夠經驗啦。咁我做翻個 reflection 總結咗之後，就係覺得其實我應該要學翻點樣去 hold 耐啲，即係好似你咁4月底捉到啲領導股，其實你一路坐到7月。咁其實如果我可以咁樣做嘅話，我就唔會係市場已經行到一段時間，我就繼續揾 set up， 揾唔到 set up， 而且市場環境又好 choppy， 我就將自己 chop up。係啦。你捉到最靚啲股票咧，你就一定要坐到可能即係 violate 你嗰啲 sell rules 之後，你就走。我就係嗰個係一個 mistake 嚟嘅，就係佢都冇 violate 過任何 sell rules。Robinhood 一直行上去，我係 miss 咗30-40% 嘅 profit。如果我係可以坐到嘅話，我就冇 cash 去參與另外嗰啲其實質素唔係好高嘅股票。好似你講係 opportunity cost 嚟嘅。放心，你呢個你之後你會做得更好嘅，即係你有呢一種嘅 reflection 之後，我其實都係後期再形成多一種嘅策略，就係 position trading 嘅 mindset。點解我問你呢個問題就係 low cheat 嗰種嘅 set up 咧？如果你係不斷咁揾嗰個叫做潛在嘅 downside risk 或者係 opportunity cost 係咩咧 ？Exactly 就係你所講，因為好嘅股票去到市場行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其實唔會出現呢啲 set up 俾你。然之後出現呢啲 set up 嘅嘢咧，就係 low quality 嘅嘢。如果你不斷咁揾嘅話咧，你會不斷追緊啲 low quality 嘅。由一開始你明明揾到啲最好嘅嘢 ，and then 隨住個 market 一路去，然之後你一路做 mark meaningfully style 嘅嗰啲 short term 嘅 trading，你喺最應該買到領導股嘅 moment， 你發掘咗嗰堆 ，and then 你20% sell into strength， 30% sell half，40% sell half，sell， 結果你好少嘅 position， 跟住可能突然之間一啲 choppy 市況，你又疑神疑鬼，跟住賣走晒佢，跟住你再去揾，好啦，下一批咧其實就次一等嘅，其實就係，OK，然之後好啦，你下一批你又經歷同樣嘅嘢，你會發現就係，咦，好似嗰個獲利嘅速度咧係慢咗，或者效率低咗，或者勝率低咗喎。OK， 跟住你嗰堆嘢又做完之後，可能又 stop out 或者 take 完 profit 之後，再下一批就更差，係啲再差啲嘅質素嘅嘢。除非咧個市場真係好熾熱，去到第3個 phrase 你都可能仲揾到啲嘢，但係第4咧、第5咧、第6咧，如果你乜都唔做，由第一個 phrase 你揾到嗰啲盡量坐、盡量揸，咁其實嗰啲可能已經2倍、3倍、4倍。所以其實今年參加咗你 MIT， 激發到呢個 position trading 呢個概念，呢個係一個我想去進步嘅一個方面嚟嘅。所以其實最近9月呢個 run 我覺得自己有進步啦。係啦，上個星期個 pullback 雖然就話可能 Tesla 我賣咗啦，可能黃金我都賣咗啦，但係其實我仲有好多個股票係依然咁樣坐住嘅，hold 得住嘅，好過4月份、5月份 hold 到今次9月獲利都唔錯，9月唔錯，係啦，所以就繼續努力。咁你參加咗除咗 MIT， 仲好似有冇參加其他平台添啊？有嘅，其實你諗到嗰啲平台我都有參加過嘅，都係想為咗去學嘢去參加啦。但係總結咗之後，我就覺得其實你哋嗰個 MIT 會員係最全面嘅 ，long side 係有得學 ，short side 都有得學，同埋其實 content 我見到咁多個平台，其實你哋係最好嘅，可以見到我嘅缺點好多，係可以繼續進步，所以就係啦，好感激。如果你想跟 J-Lo 學習更多 MET 交易系統 Multiple Edge Trading System 嘅秘訣，掌握長期獲利嘅關鍵，立即參加限時開放嘅90分鐘免費股票 Masterclass。報名連結喺下方資訊欄第2條 link， 點擊即可預約，限時免費。另外 Master Your Trade 會員計劃現已全面支援中文字幕，令全球華語交易人可以打破語言障礙咁學習。如果你想加入成為 MIT 會員，詳情可以喺 MIT 介紹主頁了解更多。連結喺下方資訊欄第3條 link， 但我哋強烈建議你加入 MIT 前，最好先打好交易基礎，系統性咁學習美國投資冠軍 J-Lo 嘅全部股票交易技巧，以獲得最佳嘅學習效果。所以誠意邀請你參加 Train the Trader 21天線上訓練課程。呢個課程專為股市新手及老手而設，
課程同樣全部設有中文字幕，深入淺出嘅教學，幫你建立技術分析嘅紮實根基，系統化學習，大幅縮短盲目自學時間，亦有助遲遲未有成績嘅老手突破交易瓶頸。立即撳入資訊欄第一條 link， 了解更多。現在課程已全面支援華語版本，請你跨越語言障礙，直接掌握大師級的交易精髓。立即點擊資訊欄第一條鏈接查看詳情。咁啱啱對於 Clement 講啦，佢想學嘅 next set up 啦係 Buyable Gap Up 啦。咁你對 Buyable Gap Up 自己係咪有一啲睇法可以同 Clement 分享一下？咁我早期係整咗一條影片喺精華操作課程嗰度去專講 Buyable Gap Up 呢個 set up， 咁都有我諗30分鐘40分鐘到一個解説，咁但係咧我都覺得係未有講得好全面嘅，咁喺呢度我可以補充多少少，即係大家亦都可以之後睇完呢條採訪之後，亦都睇翻嗰陣時我哋對於 Buyable Gap Up 一啲嘅操作上面嘅指引啦。咁 Buyable Gap Up 咧，其實我哋一定要明白背後個邏輯同埋成個嘅原理係啲乜嘢，因為重點唔係喺技法嗰度。Never 咁大嘅 gap up，你冇任何技術上面嘅嘢係睇得到嘅。譬如你要有乜嘢移動平均線啊，或者你要有乜嘢輔助指標 MACD crossover， 有時候未必係咁樣嘅一個情況啦。咁 support resistance sometimes 都唔係一個好重要，但係當然我哋有啲拿捏進場點嘅時候重要，但係個諗法完全唔係喺 technical 嘅層面。點解會有一個 gap up 出現？咁有多種原因啦，一定有可能係 noise 導致佢 gap up，但係有可能係真係出現咗一啲變化，一啲基本因素上嘅變化，令到佢有個 gap up。咁首先要識得分辨到底佢係一個 noise 啊，還是佢真係有一個基本因素嘅變化。好啦，第二步就係再去分析嗰個基本因素嘅變化，到底係一個重大嘅催化劑，定係一啲比較一般啊、次要啊，又或者係好大機會會成為 buy the rumor sell the news 嘅催化劑。咁呢啲係要 base on 你對於 market 嘅理解、你嘅認知程度、你對產業嘅熟悉程度、你對間公司嘅熟悉程度，你先至有嗰種判斷力。所以唔係技法嚇，唔好將嗰個焦點放咗喺嗰個技術層面上面。你見到啲乜嘢嘅 signal 冇㗎？個關鍵係在於就係背後嗰個推動力，嗰個 drive 到底有幾大？例如一啲你用 common sense 都可以諗到，假如嗰隻股票係過去從未有好消息，都係一個唔係好好嘅情況，然之後佢行咗個底部嗱，冇任何嘅消息，隻股票俾人忽略咗好耐。首先嗰間公司如果唔係一啲垃圾公司嘅話咧，突然之間出現一啲催化劑，令到佢 gap up 40%、50%呢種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drive。咁你好容易你會理解到，一定係有啲重大變化，但係只係一個5% 嘅 gap up 咧，嗰個可能係一個 noise 嚟嘅。所以你都要睇個背景咯，嗰個 context 好緊要。係啦，處於咩嘅 context 之下，又或者咧有啲情況係我隻股票其實已經升咗好多，然之後出現咗一個消息令到佢 gap up 10%，嗰個可能係一個 shortable 嘅 gap up 嚟㗎。係啊，咁你都要放翻喺個背景，最好咧就係你去知道間公司其實佢嘅本質係啲乜嘢，而個催化劑對於呢間公司嘅影響性，你要做一個咁樣嘅判斷。冇一啲白紙黑字可以寫到明俾你，次次都唔同嘅。次次啲消息出現都唔同。例如最近嚟講嘅話啦，就係 MP 或者我哋做嘅 Nebius 啦，我攞翻 Nebius 做個例子啦。由於佢個 gap up 去到40%啊，所以你見我分住去做啦。首先 gap up 完之後，第二日再突破已經會做一轉，但係你一定要預咗就係有陣時 pull back 翻嚟，佢會 pull back 翻落嚟。你個 mindset 你要有耐性啦，同埋你要分住去做啦。有啲情況下，點解 gap up 完之後你第二日再突破你要追呢？好似 MP 我就攞咗呢個例子嚟到講，又或者你可以再揾翻一啲真係好強勁嘅催化劑之後嘅 gap up，基本上第二日個突破你唔進場，你後邊冇機會。有大量呢啲嘅例子。所以再度突破嘅時候，我都會先做咗一轉，然後如果佢之後再 pull back 翻落去 Buyable Gap Up 突破第一日嘅嗰個低位，如果佢係一個有秩序同埋相對比較溫和，有時候都會 violent 嘅。咁喺嗰啲位置其實咧，去到佢第一個 pull back 去到 support 咧 ，potential 會係一個進場嘅位置。但係你都一定要知道嗰個催化劑本身係有幾勁。咁 Nebius
個催化劑係佢有張好大嘅微軟訂單，而呢間公司之前未有一啲咁大嘅單一 entities 係俾佢有一個咁龐大嘅單，而俾單佢嗰個係微軟，咁係一個非常即係你見到呢間公司唔再係一啲即係 serve 一啲可能中小企，而係佢係拍住巨頭嘅，成件事就唔係淨係 CoreWeave 做主角啦，係佢都可以做埋主角。按照佢當時候嘅市值亦都唔係好大，你都要睇埋佢個 market cap 嘅。如果佢係一啲中型股票更好啊，本身係 liquid 嘅更好，有實質好 solid 嘅業務，個催化劑係啲好實在嘅一啲消息，係對佢未來營收有正面影響。就所以點解 earnings 咧 gap up 之後啦，如果個 gap up 真係勁啦，後續會繼續漂移嘅。嗰個原因係因為 earnings 係實在咯，同埋亦都會有之後嘅佢管理層俾出嘅 forecast 啦、預期指引、預期指引啦呢啲啦，呢一啲係即係一啲好實在嘅，唔係啲好虛嘅嘢嚟嘅咁樣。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了解嗰個催化劑背後代表緊啲乜嘢，對間公司嗰個影響到底有幾大 ，case by case 喺度睇。係呢個就涉及到可能有少少基本面啊，對公司嘅分析啊，自己係啦。然後如果你判斷個催化劑係真係勁嘅話，我哋先至再用 lower time frame 去揾 support 去進場。假如你真係唔舒服去繼續追個 breakout 嘅話，你就用 lower time frame 揾 support 嚟去進場。因為喺 high time frame 層面，周線圖你淨係見到支大陽燭嘅啫。日線圖你又淨係見到有好大嘅 gap， 跟住嗰日可能一支大陽燭或者可能一粒豆咁樣，你乜嘢都見唔到嘅。其實嗰刻你唔再係 trader mindset 㗎，你應該係要用 investor mindset， 尤其是你係用做 growth 嗰類嘅 investor 嘅 mindset， 你當自己 Cathie Wood， 你嗰刻你要 Cathie Wood 上身嘅嚇，係啦，嚟到去做咯。如果之後你後續見到佢有啲嘅 pullback 嘅，咁你一日線圖都睇唔到任何嘢嘅，因為佢可能係兩粒嘢咁樣樣。咁但係咧5分鐘圖你會睇到好多嘢，小時圖你會睇到啲嘢，或者半小時圖你會睇到啲嘢。咁你就要咁樣嚟到配合。技法上面一樣嘅咋。如果我哋落到 technical 嘅層面，譬如可能 gap up 嘅第一日 ，gap up 嘅第一日有少少嘅 pullback 俾你，而佢 pullback 個位置可能啲 trendline support， 可能唔知做咗啲咩 support 啦，可能係horizontal 嘅一啲breakout 咗 resistance， 啱啱翻落去嗰個 resistance flip 咗做 support， 其實都係我教大家一啲嘢用一啲好簡單嘅 technical 嘅邏輯去揾即日嘅進場點。第二日嘅話就去用lower time frame 嚟到去揾個進場點咯。個 mindset 喺呢度，然之後當中嘅技法就靈活用，其實就已經得㗎啦。即係 technical 層面嘅話。落翻 lower time frame， 咁用翻平時學嘅嘢點樣做，就喺嗰度點樣做就得㗎啦。所以呢個 Bible Gap Up 其實多咗嘅係你對呢間公司嘅了解，對催化劑嘅一個重要程度嘅一個分辨啦。咁仲有就係點樣去通過了解呢間公司同埋了解呢個催化劑嘅重要程度，去增加自己 conviction。喺佢 gap up 咗咁多嘅情況下，你都夠膽用 low time frame 或者一啲其他嘅一啲技巧去進場啦，係咪？如果你有喺市場多年經驗，你睇咗好多呢啲嘅走勢，同埋你真係有研究呢啲嘅走勢背後形成原因啊，嗰個產業係點啊？即係你有多一啲嘅認知咧，呢個係 edge 嚟嘅，呢個係做 Bible Gap Up 嘅 edge 嚟嘅。新手做 Bible Gap Up 咧，就可能會爭啲，因為喺判斷嗰個催化劑同埋判斷 context 當時候嘅 context 嘅能力上面，可能呢個爭我啲。但係呢啲你喺市場經驗內，最緊要你係有 awareness 去學呢啲嘅事件，即係你一路 go through 個 market 嘅時候。你要一路去學咯，有好多人喺個 market， 但係冇個 awareness， 都唔知睇啲乜。但係你有個 awareness 同冇 awareness 咧，1年後2年後你會好大嘅分別。你有呢個 awareness， 你繼續 go through 個 market， 你可能會錯失 n 咁多個機會，完全唔緊要，因為你做 trader 你係要用一個 investor 嘅 mindset 嚟到行呢條路。你係要知道你而家係學緊嘢，然之後你嘅積累係會成為你5年後、3年後嗰個成功嘅基石。你帶住呢個 mindset， 然之後嚟到去經歷個市場嘅時候，面對你而家見到嘅，哇！呢隻股票又 gap up 咗咁多，哇！嗰隻股票 gap up 完之後，原來仲可以行多1倍嘅咁樣，哇！點解呢？你帶住呢啲問號嚟到去睇，去揾個答案，呢啲點點滴滴係會形成咗你認知。and 呢3年之後你再睇同樣嘅 set up 嘅時候，你會即刻有感覺嘅，你可能會即刻，入啦要。係啦，即刻要做啦，或者呢個機會廢嘅我唔使睇嘅 ，OK， 你先至會有嗰種嘅判別能力咯。所以呢個認知係要積累嘅，有足夠嘅認知嘅話咧，做 Bible Gap Up 先至會有 edge。
係啦，就唔係教你幾個技法你就會學得識咯。所以同呢度都解答咗觀眾一啲問題，點樣可以快啲咁樣辨別呢個催化劑係要累積，即係不斷呢個市場或者呢個股票有發生一啲催化劑嘅事件嘅時候咧，你就要去關注，然之後關注呢個事件發生之後未來呢個股票嘅走勢，佢話翻俾你聽，其實呢個催化劑係堅定流啊，或者係重要程度或者影響程度有幾大，但係呢個唔急得，係咪？要積累嘅。咁見到你都有好多未來嘅打算啦，或者未來要進步嘅地方，一個 planning 啦。咁但係學習啦，仲有係不斷進步嘅原動力，究竟係啲咩呢？第一就都係好似抱住個運動員嘅心態咁樣咯，就好似打籃球咁，即係射5球冇可能5球中嘅喺個比賽入邊，除非你真係好 hot hand，喺冇可能打到一個好完美嘅比賽個前提下，就係意味住你可以繼續去進步。不斷咁進步，交易係一樣嘅，你係冇可能做到 perfect 嘅，一定會犯好多錯誤。我覺得最美好就係點樣可以去減少呢啲錯誤，盡量去玩一個好 perfect 嘅一個 game。第二就係可能即係我細個時候，我爹哋係96年嚟到香港嘅，咁佢嗰陣時38歲嘅，好遲有咗我。好遲先有我啲，佢嗰陣時同我講，帶咗100萬港紙嚟到香港去創業。佢哋創業嗰個時間係都好辛苦，因為我0到6歲係佢哋唔喺屋企嘅，我係工人湊大嘅。咁嗰陣時細嘅時候就唔係好明白點解佢哋成日唔喺屋企嘅，唔喺我成長嘅過程培養我。跟住之後長大先明白佢原來佢哋咁辛苦都係為咗俾我同我妹妹一個比較舒適嘅生活啦。咁我覺得喺某個程度上都係有影響到我嘅，都想帶翻我爹哋媽咪嗰種精神咯。而且我覺得係可以做得更好，俾我屋企人更舒適嘅生活。通過交易去 achieve 呢個財務自由嘅呢個狀態，同埋我好中意交易一個原因係俾我呢個 time freedom，因為我父母係我0到6歲係唔喺度噶嘛，但係我而家有個仔，我係可以通過交易嚟到去 achieve 呢個財務自由，同時都係可以喺佢嘅身邊，即係對我嚟講係好值得去繼續去做嘅呢件事。多謝你嘅分享 Clement 都同大家分享咗，其實佢堅持交易啦，不斷咁鍛鍊自己交易嘅技巧或者係技藝嘅原動力係乜嘢啦。咁都想問下咁多位會員，你堅持交易或者係堅持投資嘅原動力係乜嘢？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啦。